好，咁多位路過嘅街坊，我哋係基督教全備教會，我哋嘅地址就喺鴨寮街87號嘅，我係盧弟兄啊。今日呢，我有一個信息係同大家講嘅，信耶穌係得永生啊！信耶穌係得永生啊！咁樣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得永生啊？咁我哋就要追溯翻呢，我哋人呢，所有人呢都係有個原罪喺度嘅。點解我哋有個原罪喺度啊？因為我哋嘅祖先亞當夏娃，佢哋喺伊甸園裏邊，佢係得罪咗神啊！佢唔聽神嘅指示啊！神叫佢將伊甸園裏邊嘅分辨善惡樹嘅果子，佢係唔可以食嘅。但係我哋嘅祖先唔聽神嘅話，佢去聽從咗魔鬼嘅引誘，去食咗嗰個分辨善惡樹裏邊嘅果子啊！所以佢違反咗同神嘅約啊！所以就我哋嘅祖先就被逐出咗伊甸園啊！而神亦都係降罪俾亞當夏娃，使佢哋係要會有死亡嘅。原底神創造人咧係唔會死亡嘅，由於人係同神嘅關係係疏離咗啊，因為我哋唔守同神嘅信約啊，所以我哋嘅祖先就係犯咗罪啊！一路咁樣係延續對我哋今時今日，我哋人係有個原罪喺度嘅，所以我哋人就係有罪嘅，而罪嘅工價乃是死啊！因為我哋犯咗罪就係會死嘅，咁樣我哋點樣可以得到永生啊？就係因為神佢係愛我哋每一個嘅，佢唔想我哋就咁白白咁樣係因為罪而去死亡啊！所以佢差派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降臨到去呢個世上去拯救我哋啊！拯救我哋去得到永生啊！使我哋能夠唔會喺罪裏邊去沉溺嘅。所以佢因為聖經裏邊都講過，約翰福音3章16節講到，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可以見得我哋嘅主啊係非常之愛我哋世人嘅，佢甚至將佢嘅獨生子差派落嚟呢個世上啊，為的是要拯救我哋啊，拯救我哋去唔使喺呢個罪裏邊去沉淪啊！佢係赦免咗我哋嘅罪啊！主耶穌基督被釘喺十字架上邊咧，係為我哋世人贖罪嘅。所以我哋要得到永生，我哋就要跟隨住主耶穌基督嘅路去行啊！因為聖經亦都講咗，耶穌基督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啊！我哋一定係要跟隨住主耶穌咧嘅道啊，我哋先至可以能夠通往永生噶。只要我哋係信靠主，跟隨我哋嘅主，咁我哋就會得到永生啊！我哋嘅罪係會得到赦免，會得到救贖噶。主耶穌係為我哋嘅罪而被釘喺十字架嘅，我哋應該要紀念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啊！路過嘅街坊，我講呢個信息俾你哋係叫你哋得永生啊！係叫你哋係跟隨住主耶穌嘅道啊去行啊，就會得到永生啊！因為我哋跟隨主耶穌基督嘅道咧，我哋就會同神嘅關係係修補啊，不至於遠離我哋嘅神。因為我哋離開咗神咧，我哋連什麼都不是噶，所以我哋要喺耶穌基督嘅道裏邊行啊！所有路過嘅街坊，請你攞一份我哋嘅福音單張，去了解我哋嘅耶穌基督，佢係救贖我哋嘅主啊！我哋係要跟隨主耶穌基督啊！我哋嘅罪先至會得到赦免嘅，亦都將呢個福音單張去傳俾大家，而你哋亦都可以將福音單張去帶俾你哋嘅親戚朋友，去教佢哋去
認識我哋嘅主耶穌基督，同埋跟隨住主耶穌基督嘅道去行啊！而我哋基督教全備教會，我哋每個禮拜日咧，亦都係會有主日崇拜㗎。我哋係歡迎路過嘅街坊係參加我哋嘅主日崇拜。我哋嘅崇拜嘅地點就喺我哋鴨寮街87號地下，近住楓樹街球場黃竹街呢邊嘅。我哋嘅聚會係有詩歌敬拜啦，有牧師傳道人講道啦。我哋嘅聚會係可以大家係有所得着，去更加認識到我哋嘅主耶穌嘅。同埋我哋聚會完咗之後，我哋亦都會有啲禮物送俾大家啦，亦都會同大家傾談主耶穌基督嘅道啦，係對你哋係會有一個得益，你哋係會獲益良多嘅。我哋係要聽多啲耶穌基督嘅道啊，我哋先至會喺主耶穌基督嘅道裏邊去繼續咁樣行啊！大家攜手咁樣一直咁樣去跟隨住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去到永生。冇錄到添。